咁今日嘅話咧，我哋就嚟到咗珠海嘅十字門天聯呢邊嘅其中嘅一座樓呢邊，整個十字門嘅天聯產品 T1 號樓海悅同埋我哋嘅海匯嘅 T1 號樓嘅話咧，已經係收咗樓噶啦。咁佢嘅收樓質量嘅話咧，可以話係非常之令人滿意嘅。入面各方面嘅話咧，係冇咩基本上嘅好大嘅一個瑕疵嘅。今日我哋嘅主題嘅話咧，主要亦都想俾大家去睇一睇唔同嘅一面，就係整個十字門呢一條一路之隔嘅我哋右手邊呢邊嘅話咧，係我哋一個保稅區，但係依家唔叫保稅區啦。喺上年25年嘅一個下半年嘅時候咧，喺我哋珠海政府呢邊已經係撤走咗呢個保稅區呢3個字一個情況啦。但係坦白講，整個保稅區嘅話咧，佢都係以一個工業為主嘅，好多朋友都可能會睇過新聞啊，知道目前一個情況呢邊係會比較多嘅一個爛尾樓嘅。因為市場一啲誤導啦，又或者係有可能係有少少一啲冇咩良心嘅 agent 同各位去推介啦。嗱，從我個人覺得啊，我唔會推介嘅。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智家兄弟啊，我阿文。咁今日嘅話咧，我哋就嚟到咗珠海嘅十字門天聯呢邊嘅其中嘅一座樓呢邊。咁跟住點解嚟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整個十字門嘅天聯產品 T1 號樓海悅同埋我哋嘅海匯嘅 T1 號樓嘅話咧，已經係收咗樓噶啦。咁佢嘅收樓質量嘅話咧，可以話係非常之令人滿意嘅。入面各方面嘅話咧，係冇咩基本上嘅好大嘅一個瑕疵嘅。係啦，咁稍後嘅話咧，我哋都會去到我哋嘅現場，同大家去更新一下佢整個十字門華發佢產品依家在售嘅情況，同埋都會拍一下嗰個我哋業主收咗樓嘅嗰個單位俾大家去睇一睇佢嘅情況。咁佢上去之前同埋我哋過去之前嘅話咧，同大家去更新一下佢依家嘅呢個商場啦。其實喺25年年初嘅時候咧，華發就對外宣稱我哋樓下十字門嘅呢一個華發。整個商場嘅話咧，會喺預計25年年底會開業嘅。但係坦白講，佢依家係延期咗噶啦。預計嘅話咧，聽講現時佢最遲係去到幾時咧？會預計會喺26年嘅6月份或者係7月份正式全體開業嘅。但係我哋依家喺具體了解到，佢依家都喺度招商緊。但係不妨依家我哋睇到佢樓下裏面嘅呢個商場咧。佢入面嘅內籠啊，基本上佢全部都裝修都好快嘅。基本上我哋依家喺外面睇到啦，用肉眼去睇咧，佢嗰個空調啊，各方面啊，都係已經整好咗噶啦。同樣佢雖然話係商場上蓋嘅呢個物業啦，同埋佢我哋嘅入戶大堂同埋佢商場係完全分開嘅，所以基本上唔使話擔心到時候會有外來嘅一個人員去行錯嗰邊嘅一啲樓，去到我哋上面呢邊。咁就事不宜遲啦，我哋上去了解下。各位朋友，咁我哋依家嚟到咗我哋十字門琴澳銷售中心呢邊，同大家去更新一下佢嘅情況嘅。好啦，我哋睇翻沙盤。咁現時我哋所在嘅位置嘅話咧，就係佢華發商都嘅一盤呢邊啦。係啦，咁現時整個十字門其實佢主要賣緊嘅話咧，都係我哋今年一直以嚟推介嘅，就係佢嘅天聯嘅呢一個組團嘅產品。係啦，咁從我哋左手邊開始講起啦。呢一座係叫海景嘅一座樓咧。現時佢在售嘅貨量係就得翻一房單位嘅啫。咁一房單位嘅話咧，佢有個現時發展商係有個促銷活動嘅，係送埋呢個全屋嘅呢啲家私家電嘅。價錢方面嘅話咧，大概係一個105萬起。佢係睇唔到海景呢邊嘅，係啊。如果話2房同3房咧，就分別會喺我哋嘅海匯嘅呢個1號樓啦，同埋我哋海悅呢邊嘅呢個2號樓嘅。咁我哋海匯嘅呢個2號樓呢邊嘅話咧，佢主要依家嘅兩個積就係一個85平方同埋一個91平方，一個2房以及一個3房不等嘅。但係如果話想要海景嘅各位朋友，就係依家整個十字門呢邊唯獨係呢個海匯呢度呢座樓有㗎啦。如果係85平方海景嘅話咧，望住我哋整個澳門呢邊嘅一個景觀嘅，大概價錢嘅話咧，會係一個200萬起。3房產品就係只得翻我哋呢個91方嘅呢個單位啦。91方嘅單位嘅話咧，大概嘅價錢咧會係一個230萬到一個250萬之間嘅。仲有我哋嘅依家現樓係啦，我哋嘅現樓海悅嘅我哋嘅2號樓呢邊係有在售嘅。咁目前如果係呢一座嘅話咧，佢係只得我哋一個2房單位嘅啫。我哋海悅以及我哋嘅海匯1號樓咧係已經係收咗樓㗎啦。
已經我哋一個25年嘅年底係已經收咗樓嘅。稍後我哋亦都會上去影一影佢有家私嘅一個單位俾大家呈現係點樣。今日我哋嘅主題嘅話咧，俾大家去睇一睇我哋更新我哋十字門一個情況嘅話咧，主要亦都想俾大家去睇一睇唔同嘅一面，就係整個十字門呢一條一路之隔嘅我哋右手邊呢邊嘅話咧，係我哋一個保稅區，但係依家唔叫保稅區啦。喺上年25年嘅一個下半年嘅時候咧，喺我哋珠海政府呢邊已經係撤走咗呢個保稅區呢3個字嘅一個情況啦。但係坦白講，整個保稅區嘅話咧，佢都係以一個工業為主嘅。但係喺前幾年嘅情況下咧，好多朋友都可能會睇過新聞啊，知道目前一個情況呢邊係會比較多嘅一個爛尾樓嘅。同樣近期其實，如果各位朋友嘅話咧，有睇到我哋一個 YouTube 啊或者係 Facebook， 大家去各個其他一個經紀同學去宣傳我哋呢個保稅區嘅話咧，佢哋係剔除咗保稅區呢3個字嘅，都係會講喺十字門呢邊有個幾十萬嘅產品你可以買到十字門嘅，甚至乎係送埋車位送埋嗰啲等等甚至乎係有嗰啲返租等等嘅。咁佢哋係點樣嘅話咧？稍後我哋都會現場去實拍，帶大家去對比一下一路之隔，一個天一個地，究竟係點樣一個對比？灣區置業要揾可靠、具誠信，要有香港團隊同香港辦事處嘅代理幫你手。歡迎上我哋自家兄弟旺角總店呢度傾傾啦。喺呢一度我哋可以提供舒適同具私隱度嘅環境，同你洽談樓盤細節。前往嘅方法相當簡單，你只需要喺油麻地站嘅 A1 出口轉翻過嚟彌敦道呢一邊，向太子方向行過去，約1分鐘嘅時間你就已經可以嚟到銀座廣場啦。又或者你可以旺角站嘅 E1 出口向尖沙咀方向行6分鐘，一樣可以嚟到銀座廣場。而詳細嘅地址就係影片嘅下方。好啦，咁我哋依家就嚟到咗我哋海匯嘅現場。咁呢個單位嘅話咧就收咗樓噶啦。同樣嘅話咧，其實啱先今日我哋業主嘅話咧驗樓嘅時候驗完，基本上都非常非常之滿意啊。因為點解？各方面質量都冇咩問題。同樣嘅話咧，呢個單位係送埋呢啲家私家具嘅。咁現時我哋見到呢啲咧，全部都係發展商送嘅。咁入門呢邊嘅話咧，我哋左手邊就會有一個呢個訂製嘅櫃啦。坦白講，呢個訂製櫃可能有少少趕工，呢塊質量嘅話咧有少少一個界手，係啦。咁呢個就係你當係一個收納櫃咯，係咯，收納櫃咯。咁就係發展商贈送嘅呢一個冰箱啦。但係呢個冰箱就坦白講唔會話幾貴啦，但係就都會有嘅。咁就直廳嘅一個單位。咁我哋左手邊呢邊就係我哋一個食飯嘅一個公區啦。同埋你會睇到，其實雖然話佢送嘅呢啲家私家具，但係佢都會有少少一啲點綴係會俾到我哋嘅，唔會話令到整個房間就單單會有啲家私睇落去會比較空曠。同樣佢呢啲燈飾嘅話咧，唔係一個細燈泡嚟㗎。係啦，同埋我哋如果話我哋過嚟客廳呢邊嘅話咧，除咗我哋梳化、茶幾同埋呢個電視櫃嘅話咧，背景牆呢邊細少少，佢都係做到俾我哋。所以話你唔可以話因為華發某一些樓盤佢收樓質量差，但係佢其中可能因為其他啲施工隊唔一樣啊，但係佢華發天聯呢邊嘅呢個收樓質量確實係冇得頂嘅。係啦，咁呢個電視就唔會話有幾大，因為始終我哋呢個單位嘅話咧，佢係一個2房嘅。雖然客廳嘅開間嘅話咧，唔會話幾闊啦，但係佢呢個都夠用。最靚係咩咧？呢個景觀啊！所以點解咁多客戶會中意呢邊？嗱，有冇睇到啊？直望我哋整個金融島同埋我哋澳門嘅氹仔，以及我哋呢一條大橋，每年放煙花都喺呢個位置。喺屋企嘅時候，每年大部分差唔多都可以睇到10次啦。樓下就係我哋華發商都嘅呢個 A 館，咁對面就係目前我哋整個地王啦，就係我哋嘅呢個中海環繞天下啦。如果話大家各位朋友其實除咗我哋華發天聯呢一邊1房2房單位，你會覺得係佢呢啲係商場上蓋嘅產品嚟嘅，佢嘅呢個實用面積嘅話咧，始終會細少少。但係如果話各位朋友覺得係十字門係啱嘅，啱心水嘅，都可以去了解一下我哋呢個中海環繞天下。但係我哋到時候亦都會重新去認真去介紹一下我哋呢個中海環繞天下，因為佢嘅質量同埋各方面小區一啲環境嘅話咧，都係喺我哋十字門數一數二嘅樓盤嚟嘅。係啦，講翻我哋整個戶型先，咁佢嘅全屋嘅呢個空調嘅話咧，係風管機都係交標嚟嘅，係啦，交標嚟嘅。咁就到我哋房間呢邊睇下我哋第一間房先。第一間房嘅話咧，佢都係
我哋有鋪床啦，同樣呢個床嘅質量都 OK 嘅，咁都會有我哋一個書櫃呢個櫃仔嘅，咁就係呢個房間呢邊嘅呢一個收納櫃咧，咁應該就唔算話係訂製嘅，應該就屬於成品櫃，因為呢個櫃大家可以睇到佢離嗰個頂嘅話咧，都會有少少一個間隙，係啦。咁啊，到我哋因為咧我哋始終冇通電啊，呢個交俾我哋業主之後，我哋就唔去幫佢打開啦。咁我哋廚房呢邊嘅話咧，佢係一個獨立嘅廚房嚟嘅。咁你會睇到，因為天聯呢邊要獨立嘅廚房，佢先至會有呢個燃氣爐嘅。咁發展商嘅交標燃氣爐啦，我哋洗手盆嘅一個位置啦，都會帶有我哋嘅淨水器。淨水器同埋洗手盆隔離呢邊嘅話，就都會有我哋一個洗碗機嘅，係啦。同埋就佢交標仲會有我哋一個洗衣機啦、熱水爐啦等等，你會睇到佢嘅交付標準嘅話咧，可以話係相當之豐富嘅，係啦。咁就再過嚟少少就係到我哋主人房呢邊啦。但係呢個主人房門口呢邊就會有我哋一個洗手間啦。但係呢個洗手間嘅話咧係分咗三段式嘅，我哋沖涼、坐廁以及我哋洗手盆呢邊。但係我哋睇到佢嘅一個坐廁呢邊嘅話咧，亦都係屬於一個智能馬桶嚟嘅，佢會有一個智能馬桶蓋。咁就到翻我哋主人房啦，哇，可以話採光非常之好啊！但係呢個房間嘅話咧，我哋先唔講佢交標啦，你會睇到嗰條就係橫琴大橋啦，對面就係嗰個澳門啦，係啦，個景觀真係冇得頂啊，唔係講笑。如果話海悅呢邊嘅兩房咧，現時都會有啲單位在售嘅，但係呢邊嘅單位就視乎於睇翻有景同埋冇景之間啦。如果冇景嘅話咧，大概可能會有一個100-6萬起啦。如果係有景嘅話咧，200萬左右現樓。係啦，我哋海匯呢邊就即買即收，但係如果話現時佢想有呢啲全屋嘅呢啲家私家具嘅話咧，僅只有我哋嘅海景一房係會有我哋呢啲家私家具嘅。但係如果話大家係想傾一傾有冇呢啲家私家具咧，盡量我哋都係可以嘗試同發展商去溝通嘅。係啦，咁就到翻房間，房間呢邊嘅話，主人房呢邊就係同樣同啱先我哋嗰間細房仔都係一樣，衣櫃啦、床啦等等，同埋都會有我哋窗簾嘅。係啦，窗簾基本上真係做到拎包入住。自己買啲咩咧？買啲就自己嘅帶自己啲醫用品啦，同埋就係呢啲床鋪啊，各方面啊，大概可能幾千蚊就搞掂啦。係啦，咁今日嘅話咧，我哋就介紹到呢度。咁剩低嘅話咧，我哋睇下呢邊。嗱，其實啱先我哋喺沙盤嗰邊講到嘅嗰個就係我哋灣世1號啦，但係灣世1號中間嗰條路對面咧，就係我哋喺上年之前我哋都係叫保稅區嘅。咁保稅區依家設咗呢個3個字之後咧，究竟現時係點樣？稍後我哋都會帶大家去睇嘅。好啦，咁啱先我哋睇完十字門咧，咁我哋依家就出發保稅區，係啦，咁就大概其實都好近嘅，幾分鐘就到保稅區啦。咁其實依家我哋之前都有好多嘅一個客戶有入線問我哋，十字門嗰邊其實好多人話有幾十萬嘅樓盤喎，同埋嗰邊嘅嗰個又有返租，同埋又送車位300蚊一個月嘅嗰個車位租金係咪真嘅先？嗱，坦白講啦，其實喺保稅區呢邊嘅產品咧，反正係確實係有咁平嘅，係有咁平嘅。但係如果話你話究竟買嚟，如果話你係當投資嘅話咧，投資值唔值得呢個價咧？其實我係個人覺得，從我個人覺得啊，我唔會推介嘅。首先依家我哋先從前面呢個角度，我哋依家係進入咗保稅區嘅。但當然依家唔叫保稅區啦，只係我哋叫個統稱。你會睇到其實佢嘅一個爛尾樓係特別多嘅。嗱，左手邊一棟，就我哋前面1點鐘嘅方向咧，又有幾座樓，係啦，又有幾座樓。但係呢邊保稅區佢產業係比較多嘅，呢邊係大部分係工廠嚟嘅。但係工廠呢啲嘅人落咗班，究竟會唔會仲喺我哋呢個工業區呢邊生活呢？如果我係唔會嘅，係啊，我寧願翻去市區或者係再遠少少，我寧願翻西區都好，我想去揾一個民生類或者係嗰個生活比較有氛圍嘅地方，其實我都唔會話再踎喺呢邊嘅，係啦。但係其實如果話係各位朋友想買一個單位，想係近翻我哋呢個關口嘅話咧，想話總價低，想買嚟自己住嚇，自己去買一個公寓產品攞嚟自己住嘅話咧，
我係冇問題嘅。但係如果話你係買嚟想話呢個總價以咁低，然之後回報率有咁高嘅呢啲產品呢，坦白講，就如果係咁樣嘅話，發展商做咩唔自己做旺咗佢，再攞嚟賣呢？咁樣可以話賣高少少嘅價錢，係啦。反正如果話從我嘅角度，我哋唔會去推介，甚至乎如果話有睇過我哋嘅 channel 嘅話呢，其實我哋呢幾年嘅話，我哋都冇點樣去推介過嗰啲，甚至乎係話大反租嘅嗰啲商業，尤其是係話回報率有幾高嘅。係啊，從我個人嘅感官嗰邊去感覺嘅話，收益如果話係講呢啲收益，商業嘅收益係高於3厘到一個4厘，高於4厘嘅話呢，我係覺得風險好大嘅。係啊，我係覺得風險好大，尤其是係呢啲工業區嘅地方。係啊，因為點解之前咁多客戶會買咗工業區呢？可能都係因為市場一啲誤導啦，又或者係有可能係有少少一啲冇咩良心嘅 agent 同各位去推介啦。嗱，呢度就話呢度係橫琴啊，以後呢度就有好大嘅發展啊，或者係呢度就係十字門啊，各方面等等啊。但係我哋啱先透過鏡頭都可以睇到，佢呢邊有冇高樓大廈呢？有，但係呢啲高樓大廈之餘呢，有冇呢啲生活氛圍呢？其實係冇嘅。大家都會睇到，其實周邊依家嘅一個呈現俾大家嘅情況，呢邊全部都係一啲全部都係寫字樓。我哋右手邊又有呢啲爛尾樓，所以呢邊係特別多嘅。所以以前係重災區，尤其是依家一聽到保稅區，個個都驚。同埋以前有一個小區咧，有一個小區叫百家達廣場，應該喺疫情之前係會非常之熱門嘅一個寫字樓樓盤嘅。嗱，呢啲就工業區啦，呢啲全部都係有大部分一啲大型嘅一個廠家係入住嘅。呢邊確實係有人上班嘅，係啦。就啱先回到係疫情之前，有一個樓盤叫百家達嘅，當時都非常之出名啦。同樣，但係依家都係交付咗嘅。但係交付咗依家係點樣呢？佢嘅嗰個租金比係有幾多呢？我所了解到嘅，如果係按照嗰個百家達廣場嗰個公寓樓盤，依家嗰個一房單位呢，租金只係僅係一個1200蚊左右，1200蚊係包埋家私家具。係啦，咁我哋就再進入啲少少呢個保稅區啦。呢個就富力廣場啦。富力廣場亦都係應該相信屏幕前嘅各位朋友應該都會有了解到嘅。我哋稍後睇下可唔可以兜俾大家睇下佢現時一個情況咯。所以其實各位朋友，如果話真係喺內地話買一個單位攞嚟住呢，建議都係不管係點樣都係住宅優先嘅。但係當然，如果話真係投資嘅話呢，我真係唔建議大家去買呢啲咩所謂嘅保稅區，或者係有少少風險嘅嗰啲工業區嘅一啲產品。你會睇到其實你話交唔交到樓呢？我哋左手邊呢邊嘅呢個呢啲樓盤，你好似如果話佢係賣寫字樓或者係賣公寓或者係賣啲商業俾你，但係依家係佢嘅呢啲人流呢，全部都係啲吉晒嘅，全部都係冇咩人，係啦。所以如果你買翻嚟，佢同你講呢啲收益，佢自己都管唔好呢啲，佢點樣攞到呢啲收益俾你呢？係咪先？因為本身佢公寓產品或者係啲商業產品呢，佢嘅一個年限會比較低。同埋佢嗰個，同埋呢邊有成大片啊！嗱，呢邊，我哋左手邊可以睇到，本身佢嘅嗰個交易嘅嗰個稅費咧，就係會比較高嘅。因為啱先點解你話真係第一個你真係要買呢啲產品咧，第一個你預咗攞嚟住，第二個咧你係預咗自己諗辦法去租出去。因為呢啲佢雖然話係有一個託管俾到你嘅，但係如果話佢做唔到嘅話咧，佢寧願就係執咗嗰間公司嘅啫，係啦，因為本身呢啲託管嘅呢啲公司本身佢係重新去註冊一個細公司嘅，咁做唔到，唔係就執咗佢咯。你點樣去起訴佢啫？佢都破產咗咯，係咪先？所以基本上，如果話我哋啱先開車過嚟咧，大概係有幾分鐘就會睇到呢邊會有啲爛尾樓啦，係啦，所以話呢邊係特別多嘅。中央強調樓市要止跌回穩，平價置業時機有可能轉眼即逝。
你有冇興趣跟我哋自家兄弟過到嚟大灣區呢邊睇樓呢？自家兄弟現時為客戶度身訂造專屬行程，無論喺口岸嘅預約接待，又或者喺香港呢邊直接出發，提供點到點嘅睇樓安排，帶你品嘗當地特色美食，盡責為你提供各個樓盤嘅資訊，睇樓全程無壓力，讓你可以輕輕鬆鬆選購心水單位。而由簽署認購書一刻，我哋嘅服務先係剛剛開始。無論係匯款、簽約、代辦手續，我哋都會為客戶提供貼心而全面嘅協助。後續我哋仲會提供自家兄弟嘅專屬管家服務，由買樓、收樓、驗樓到單位嘅軟裝精裝設計，以至係訂製家私服務，自家兄弟都能夠為你一一辦到。更有提供資訊豐富嘅網上平台，俾你自主了解各個樓盤嘅詳盡資訊。無論係市場熱話、獨家折扣、熱賣靚盤，我哋都第一時間通知你。我哋誠邀你跟我哋到灣區各個城市選購你嘅心水單位，專屬訂製路線考察可以天天出發。